入去睇有啲咩食店先。商場好大啊，鋪頭有啲都未開嘅，有口腔，有錶，前邊有間趙記甜品，呢邊有間榮耀，買運動用品嘅，好大間啊！前邊有間賣手機嘅，好大間。全場10蚊購區，上到嚟2樓，大多數都係按摩店嚟嘅喎，愉經集啊！按摩、中醫推拿嗰啲應該，文秀世家文味嘅，按摩彩儀，呢間洗面修眉整指甲美容啊，夾公仔啊！有小朋友嚟唔怕悶啦，可以玩下遊戲。上到嚟2樓，一上到嚟有幾間連埋一齊，有按摩，有護膚，有彩儀。呢邊就係夾公仔嘅，玩遊戲。入邊都幾大啊，不過冇咩人玩啊。入邊未裝修好啊，黑面嗎？開咗應該都好大㗎。有啲仲裝修緊嘅，呢間係泰式按摩嚟嘅。我行過呢邊睇下先，睇下仲有冇？呢間係洗面嘅，呢邊有按摩、洗面、美容啦、護膚啦。呢邊就冇啦，未開嘅。剪頭髮，洗剪吹48蚊啊！兒童洗剪吹25蚊啫喎，小朋友好平喎。呢間泰式按摩未整好，有呢啲食店即將開業，敬請期待啊！呢啲食黃牛肉嘅未開啊！呢邊就係彩儀按摩，客滿樓，全部都未開嘅。3樓大多數就係餐廳嚟嘅，但係開咗，大家又多一個選擇啦，可以嚟呢度行啊！呢個係遊戲機室，呢一間就係打邊爐、脆肉玩火鍋。入邊都幾大間啊！雙人套餐198，三人套餐280，有魚有雞。呢層都係食嘅餐廳多，呢個打邊爐、撈鮮門，哇，好大間喎！呢個食燒烤。
椰子雞火鍋，新店試業啊，19個8可以當50蚊用喎，好多福利咯。呢一層又全部都係食嘅，無價不成席嘅，因為食預教嘅，不過未開。3樓、4樓大多數都係餐廳。前邊呢一間就潮汕牛肉火鍋。好大間啊！全場800折啊！啲牛肉好新鮮啊，即刻切嘅喎，即點即切。茅業天地大致上係咁樣咯，有啲未開晒嘅。頭先喺前邊就係茅業天地，行過嚟，行多幾步，行過嚟呢邊就係羅湖村啦。如果嫌商場啲嘢貴咧，可以行過嚟呢度買。呢度啲熟食都好平。而家秋風起咧，又係時候食大閘蟹啊！我想買翻幾隻翻香港，睇下啲價錢點樣先。一日行入嚟門口就已經有一間大閘蟹啦，好多種價錢嘅。好多人喺度睇啊，港幣1對1。買5送1添啊！免費代徵啊！公就128蚊一隻，哇，好大隻喎！好多種價錢嘅，5兩嘅公就45，4兩嘅乸就45。大中細啦，啲價錢。行入去再睇下，仲有冇先？呢邊有一檔啦，5兩公嘅100蚊3隻喎，有分大中細，5兩、7兩、6兩，大中細。小碗菜，雙餸飯，即係好似香港嘅雙餸飯咁樣。好多餸啊！沙縣小食，呢度有一檔啦，真係好多大閘蟹喎，100蚊6隻添啊！檔都有代徵嘅，江蘇大閘蟹100蚊6隻，大中細，公好食定乸好食嘅真係唔識分啊！sorry， 呢檔上次喺度買啲牛丸嘅，啲牛丸都好好食噶。呢度都有大閘蟹，100蚊7隻啊！有大中細，檔啲價錢都唔同噶喎。喺前邊行入嚟已經有幾檔都係有賣大閘蟹噶，門口都擺晒大閘蟹。另外呢邊就係熟食檔，竹鹽雞65蚊一隻啊，五指毛肚78蚊一隻，而家有胡椒雞88蚊一隻，省養家雞98蚊，好大隻喎，乳鴿3隻100蚊，呢邊就有燒肉30蚊斤。哇！瀨尿蝦，蟹呀！拍一下，拍仔细点，从头到尾给它拍干净，拍，左右拍，上下拍，给它拍。啲鵝肉咧100蚊半隻，
100蚊半隻啊！特價鵝肉就40蚊一斤嘅。打先。啲鵝紅係咪啊？係。呢啲係咩鵝嚟㗎？獅頭鵝。獅頭鵝啊！好。又係大閘蟹，100蚊4隻。而家可能時間仲早啊，唔係好多人咧。不過咧，而家好行好多啦，中間冇咗啲車停喺度，闊咗好多呢條路。呢邊有間手撕雞，重慶小麵之前食過，都幾好食。嗰啲小籠包好食啊，不過有啲觀眾就話唔知係咩肉嚇。千里香雲吞、汕頭手打牛丸，100蚊4包。繼續行，潮州滷味王獅頭鵝肉42蚊一斤啊，好大隻鵝。燒肉都係30蚊斤。下邊又有大閘蟹買喎，啊呢間好似新開嘅喎。呢間隔水蒸雞，次次嚟都好多人買嘅，可能而家仲早啊，唔係好多人。燒肉都係30蚊斤，58蚊一隻啊！呢街呢間牛肉湯粉門口啲牛肉即切嘅喎，有好多種部位，啲價錢都唔同。嫩肉啊65蚊斤，肥牛88蚊斤，吊籠都係88，現切嘅。隔離間水果檔，前邊又係燒臘檔，成條街都佔咗6-7成燒臘檔。清遠雞78蚊一隻，大中細，燒肉都係30蚊。好大隻雞，果園雞100蚊一隻。啊，大閘蟹啊，大中細價錢都唔同，可以講每檔嘅價錢都唔同啊。呢度又係燒臘檔，一雞100蚊隻。獅頭鵝，呢度有行到尾又係大閘蟹啦，100蚊4隻，大中細之分啦，有公有乸。而家呢條路好行好多啦。大閘蟹，好多大閘蟹啊！大閘蟹，啊呢度又有。燒肉都係30蚊斤。秋風起，大閘蟹好多。東北硬菜，江蘇大閘蟹，100蚊6隻。呢間水果店前邊有間燒臘檔，之前呢好多人排隊買獅頭鵝嘅。哇！呢間獅頭鵝好好食喎，都係42蚊一斤。潮汕美食，頭連頸45蚊一條，掌翼都係25蚊一隻，腎就20蚊一隻，鵝腸係20蚊至30蚊一條。行下啲橫街雜巷先。之前嚟過呢度剪個頭髮嘅，呢間粵菜館食海鮮，
呢度有一間隔水蒸雞，隔水蒸雞58蚊一隻啊！有大閘蟹啊！即烤生蠔，有大閘蟹，呢個100蚊7隻。而家冇咁多人啊，可能時間早啊。大家如果覺得羅湖商業城嗰邊嗰啲熟食貴咧，可以行過嚟呢邊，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。有好多獅頭鵝啊、雞啊嗰啲。呢度入去咧就係羅湖街市嚟嘅，有個肉菜超市。千里香雲吞王啊，啱啱喺度食咗個全家福小雲吞，20蚊大份嘅。我都係食，有雲吞有麵，嗌咗碗全家福雲吞啊！好大碗啊！好香，嗰啲皮好薄。啱啱食咗隻蝦嘅，啲蝦都幾新鮮，好爽。呢隻應該係鮮蝦小雲吞，嗰啲皮好薄，薄到啲蝦都睇到。